9000零蚊一方嘅江景房喎，而且仲響西區堅定樓啦。嗱，呢一期咧，我帶大家嚟睇一睇。Let's go！ 而家就嚟到項目啦，睇下項目外邊先。呢條路咧係有少少爛嘅，不過年底會整喎。嗱，呢一邊咧就天橋落到嚟嘅，外邊咧就係一條河嚟嘅。咁呢個盤咧就以小著稱嘅。住宅咧就得幾棟嘅啫，入邊咧就有別墅嘅。嗱，呢一棟咧就係商業樓嚟嘅，到時咧會做寫字樓啊、酒店嘅。嗱，呢個項目咧就叫做漁光府，項目咧就比較細。我哋先講缺點，缺點咧就係冇咩花園啊，綠化會比較少。前面呢度咧就係別墅嚟嘅，目前狀態咧就全部封晒頂噶啦。嗱，入到嚟花園，花園就比較細啦，冇咩樹木嘅。咁睇到啦，呢度咧嗱有7A、7B、6A、6B，呢個咧就係高層單位嚟嘅，其實都叫做小高層吧，因為呢個項目咧得14層高嘅啫。市區好難得有嗰啲江景小高層。嗱，我哋上去睇一睇樣板房。入到嚟咧，佢係一梯一戶嘅喎，呢個的確好少有啊。我哋參觀下呢個樣板間先。嗱，呢個樣板間咧就97平方，咁大約就1043尺啊。嗱，睇下外邊先，成個江景係可以望晒嘅。嗱，呢一邊咧就摩天輪步行街呢一邊噶啦。咁樓距咧超過成公里噶啦。我睇下呢度先，項目咧佢就毛坯交付嘅，97平方咧，佢嘅贈送面積就比較多啊。睇下入嚟呢個位置，開放式嘅廚房外邊咧，就有個好大嘅生活陽台。生活陽台都好大嘅，你就望翻成個小區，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！嗱，入到嚟咧就睇下呢間房先。呢一間房咧就有做咗櫃之餘咧，外邊咧仲有一個陽台嘅。嗱，陽台咧佢就連通翻啱先嘅江景嘅。換言之咧，響度咧可以睇晒成個江景。嗱，呢一邊咧就公共衛生間，呢一邊咧可以做個兒童房，兒童房都 OK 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其實都好大嘅，套間嚟嘅，套廁。嗱，呢度咧由於就係做咗廣告，佢就望唔到江，其實都係望到江景嘅。而家9999起，而且喺城區呢個位置，其實好有性價比嘅。咁當然啦，高嘅單位咧就稍為貴啲。我覺得呢個屋苑咧缺點好明顯，就係比較細，就少啲綠化啦。優點咧亦都好明顯嘅，因為佢係江景啊嘛，難得嘅無遮擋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滴我，帶大家去睇下。